周圍你好啊！係你好，我健康促進協會，咁我哋協會就支持咗你哋參加呢個解痛嘅療程。係啊，咁我哋都好多謝咧，有兩位善長去支持你嘅，一位係林麗霞住嘅佢就支持咗你3000，另外一個就係周振嘉，佢就支持咗你2000蚊嘅。咁嗰度咧就5000蚊嗰個成本就俾你做一個療程啦。多謝。咁我想問你最初嗰個痛喺邊一度痛啊？我啲周身痛噶，我個腳咧又擔唔起啦，嗰啲膊頭啊，周圍都痛啊。係啊，本身有冇咩大病㗎？我大病冇乜喎，不過係成日瞓唔到啊，即係有少即係食嘢唔係咁開胃啊，成日覺得好似冇氣冇熱咁啊。咁就周身都痛嘅，周身啲膊頭都痛啊，咁樣。瞓覺瞓得好嘛？瞓得唔好。咁你而家都做咗10次療程，做咗9次。做咗9次療程啊。咁而家嘅感覺係點樣啊？做完之後就嗰2日就好好。即係過咗2日咧，又好似嚟翻晒嗰啲病。即係做到而家第9次都係。係啊。即係阿 Wing 又好好幫手啊，就幫我好心機做。都暢通咗好多啦。即係暢通咗，但係啲老人知道咧，有時覺得即係冇氣冇力咁啊。明白嘅。比起之前你做好多啦，係咪？都好啲。係啊，好啲。即係行路嗰方面又好啲。行路就以前嘅痛係咪啊？即係擔腳唔起啊，以前。而家就鬆啲咯。你睇下你個膝頭而家係可以擔起啦，係嘛？係擔起，可以擔起啦。即係以前就擔唔起隻腳。係啊，好辛苦啊，好似墜住晒隻腳咁。好啊，咁希望解到個痛症，你生活上都舒暢好多啦。咁好好啊，咁希望你繼續生活得美滿啦。好啊，好多謝你哋，係咯。好啊，多謝兩位善長，多謝兩位善長，周振嘉，多謝，多謝晒，好，唔該晒，多謝，係。啱啱做完啦，啱啱做完啦。而家覺得點啊？做完就鬆咗好多。鬆咗好多。有邊啲位置覺得鬆咗啊？個背脊啊、腳啊咁就覺得好咗。哦，頭部咧？啲筋啊，好鬆咗啲啦。好，繼續努力吓。